我哋唔可以熱水啊？唔係，唔可以熱水，唔係，新晒佢唔可以熱水。熱水我哋唔可以嘅。有啲痛。啊，這是每一次都要做。新得晒冇熱水，唔可以熱水。你看你的原來嗰啲嘛？嗰條新晒啦哦，spin 嗰啲。嚇。OK，退水。射水喺邊度啊？係。OK，教你啊。啊。OK，如果你平時洗係咪？啊。你掉咗衫落去，啊。跟住番梘好似你普通咁樣咯，掉落去咯，我。你兩個嘅邊個放邊個？呢個番梘，哎呦，小心啊！呢個番梘，呢個老人枝，哦。柔軟劑啊。哦，柔軟劑如啦。果有用就用咯，啊如果冇用就冇相干嘅。番梘放呢度咯，番梘放呢度啊。推咗入去。啊。如果你爛條乜嘢，你按 start 就得㗎啦。啊，就得。就得㗎啦。OK，如果係講你唔可以熱水，唔係，你係冷水係咪？你撳走佢啊。嗱，撳走佢冇低着。撳走㗎啦撳走就冷水。如果你係熱水，你先撳。哦，咁樣啊。大多數你一安下，佢一定係40度嘅喎，因為佢比較乾淨啲嘛。做咩唔可以熱水？唔係嗰啲衫碼唔使熱水嘅，我哋做攻擊啫嘛。咁樣你安咗係咪？你撳走佢咯。撳走佢。撳走佢。佢會有嘅係。佢會有嘅，佢會大多數會撳走佢啦。你撳走佢，佢冇起火啫嘛。冇起火你撳 start 咯。OK。跟住如果你單單去打乾嘅啫係咪？你睇到冇？而家有1、2、3，就講佢呢個係洗，呢個係沖水，呢個打乾。如果你單單去打乾嘅啫係咪？你撳呢個咧，呢個你睇到呢個格仔冇？格仔。你撳，你撳到去着呢個啫，有個圈咁樣，呢個叫打乾嘅咯。跟住撳 start。我哋多數係咪俾佢自己啊？自己咯，你冇調咩嘅？冇嘅冇嘅，唔使你嘅，唔使你嘅咯。OK，咁樣呢度有好多功能啦。功能。我大概俾你知啦。你 on start 佢一定係普通洗嘅。如果係講你好似有好多被單啊，過年過節去洗埋嗰個氈係咪？你睇到呢個冇？呢個氈嘅被釘冇？你呢個滑過去。滑過去。你睇佢滑到呢度，咁 start。咁樣啦，跟住洗氈。就睇你愛咩 function 咯。比如話呢個我哋大多數啦，成日用噶啦，就係呢個。啱啊。跟住呢個。兩個啫。跟住呢個。呢個係咩嘅？呢個就係講如果你愛快洗啊，佢本身係10 kg，但有時我哋冇洗衫冇10 kg噶嘛，可能老公一個人響啫，你去撩啊或者係咩係咪？佢掉佢衫落去3 kg 咁樣到，你可以放呢個38咯，就講佢38分鐘搞掂。咁啊。咁咪中多啲啦。如果係講你俾佢呢個自己嘅咧，佢呢度唔係寫一粒鐘幾咩？呢個唔準嘅，呢個佢呢度一撳冇煲水嘅仲少嘅，07。佢講一個鐘幾嘛？1個鐘07分啊。呢個唔準嘅，睇你嘅衫嘅，佢會稱咗你嘅衫先嘅。如果你嘅衫依家衫碼係咁嘅。衫少又快啲啦。少快啲咯，佢可能因為入水又快啲啊嘛，少水嘛。入水快啲啱啊。佢等下佢稱咗一下可能會少時間或者係多時間啊，睇你嘅衫點樣咯。總之係安揀咗你嘅嘢，start咁樣啫。OK。我又咁畫住個啦，我畫呢度。畫啲下底下咁上邊嘅咧？上邊嘅撳唔到嘅，係又係咁畫啊！咁樣上邊又畫字落噶啦。咁樣畫字落嘅。咁樣嘅。跟住你講你唔中意熱水嘛？咁樣又冇理佢咯。呢個係熱水嘅。唔係。橙色嘅意思就講到熱水。你一睇到冇呢個又係熱水。係是油質嘛？你油漬啊？你比如話，可能你酸食到有好多油咧，好多油係咪？我哋洗咗連正掉落去咯。有咁嘥咩？唔使掉落去啦，撳呢個咪得咯。撳佢呢個，撳塞搞掂。撳呢個下底呢個啦。呢個係橙色啊。橙色嘅就講熱水啊。嗰啲冇熱水嘅。呢度全部熱水嚟嘅。你平時洗就冇用到呢度嘅。咁啦嚇。你撳呢個。撳呢個。格仔。你係撳開嘅咧？撳開嘅唔開嘅咧？唔愛佢就撳呢度咯。就拉嗰度啦，幾好走啦。大多數係第一個嘛。得，咁樣得啦。OK。佢呢架機咧先進啊。佢有幫你洗呢個嘅㗎。幫你洗呢個sử dụng嘅。你就抹下咯。得啦。咁而家掉啲衫你幫我洗下佢。你放啊。你放啊。